簡單嚟講咧，今日呢啲 fans 咧當然係棒棒堂嘅 fans 啦。但係咧好得意嘅喎，因為多數咧其他人嘅 fans 咧都同時間係我哋嘅 fans 嚟嘅。請嗌，請嗌啊！嗌！嗱係啦，唔知點解咧，人哋嘅 fans 咧都會不停咁嗌我㗎。如果收音清楚嘅話，係聽到佢嗌緊陸 wing 啊。嗱，見到啦。好啦，好啦，影近啲嘅時候咧，見到啦喎。我哋睇到咧，呢兩位朋友咧，我哋係完全認識佢嘅。而呢一個商場好好啦，俾我哋可以俾錢咧，而參觀一啲特殊啲嘅人士㗎。我哋睇到啦，係啦，比較特殊啦。而呢邊係淨係手咧，睇到呢啲都係特殊嘅。好啦，咁啊係咁啦，得啦，冇啦，出翻嚟啦可以。唔好啦，唔好啦。